對商業嘅認識係要經營過先會有更深入嘅了解。相識經過係透過訪問不同嘅嘉賓，讓觀眾了解更多經營之道。得罪高層啊！我都想知啊，得罪邊位高層咧？係好好一個機會俾咗我。同埋你邊度時間去瞓啫？你就我拍到2、3點、3、4點，跟住就話06外景啦。係啊！你收25、26喎，咁你感覺梗係哇！咦，一出嚟就做主角喎，咁啊梗係開心啦。咁但係你開心，你都要 handle 到呢樣嘢先得噶嘛。嗰陣時唔識自己咩紅唔紅㗎。咁你其實紅唔紅，你識咩紅唔紅啫？但係真係驚㗎。初做嗰陣時真係晏晝嗰陣時已經手心出汗㗎啦。係即係哇，大佬冇得衰㗎嘛。我聽講亞洲電視最後一部，咁一定係 TVB 啦。差咯，做得。睇你做得好唔好，睇你自唔自然。咁其實根本自己當時都未夠班，輸人唔輸陣，而家衰好冇面㗎嘛。歡迎大家收睇《相識經過》，今日好高興有畫出彩虹詹炳希先生。Hello，thank you，大家好，你好。喂，嗱，咁其實咧，你係點樣入行㗎？我想知道。咁啊，細路仔嗰陣時咧就入行之前咧，應該咁講啦。咁就係因為嗰陣時好興星探㗎，你知㗎啦，即係會有啲喺街度周圍揾人哋，喂，靚仔喎，咁廣告啱你。但係嗰陣時係好嘅，嗰陣時就冇騙案嘅。係嗰陣時大部分都係真嘅，即係唔係叫你讀個 course 咁樣？冇嘅，嗰陣時真係揾你去試鏡嘅。咁有個 agent 揾咗你之後咧，就揾你去試鏡OK 咗嘅咧，咁就嗰陣時多數都係做啲平面啊、影下相啊，或者啲廣告多嘅。有冇印象第一個廣告係咩？我記得，如果我記得第一個廣告應該係新世界中心開幕，咁咧就係有張喺新世界中心外場有好大 banner 㗎嘛，一張好大嘅海報，係啦。咁就係一班人定係你一個？我一個。而家等我抄翻啲報紙嚟睇下先，因為嗰時都有嘅，我記得。OK， 咁跟住後來就點解會入咗電視圈啊？即係通常呢個都係一個 stepping stone 嚟㗎嘛，即係去。咁我嗰陣時入電視圈嘅原因咧，就係喺拍廣告期間咧，咁我就識咗一位 TVB 嘅演員。咁可唔可以講名？可以。Robert Hong，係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就去佢鋪頭做 part time 嘅。咁個鋪頭咧就係做時裝嘅 Romano。講得嗬，講多，唔知覺唔覺得？咁啊跟住佢話，喂，不如你試下考訓練班啦咁樣。咁我話OK，咪試下咯。咁試下咁啊報名咯，報名咁又得咗咯。咁又得咗之後嗰陣時咧就，因為我嗰個訓練班就比較奇怪啲嘅，又唔係訓練班嚟嘅。我嗰個就叫做藝員進修班。唔係訓練喎，即係已經係藝員㗎咯喎！你哋應該已經當咗咁一個名。我真係唔知啊，即係嗰個名就叫做進修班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藝員訓練班咧之前就1年嘅。我哋嗰個咧就讀3個月嘅啫。咁但係咁啊，梗係唔同啦，因為佢哋訓練班就有學武術啊，有編劇啊，有跳，即係多元化嘅。咁我哋就好集中咧，就係drama 做戲嘅，做戲嗰方面嘅啫。咁嗰陣時咪。入咗去入行嘅經過就係咁樣啦，就係咁啦。咁，但係你係連3個月都未讀完，你就俾人掹咗出嚟，就去做咗主角㗎咯喎。差唔多3個月，差唔多就畢業嗰陣時咧，就公司就好好彩咁啊，即係我好彩啦叫做，咁就揾咗我。咁啊參演一套劇嘅男主角咯。咁但係當時嘅同學唔多，但係我記得係咪係有龔慈恩？我哋嗰陣時就同學咧就係得4男4女嘅啫。4個男仔4男4女就可以入呢個訓練班嘅。就係入呢個進修班嘅。咁女仔有龔慈恩啦，咁就楊玲啦，一個妹妹仔楊玲啦。咁就仲有2個都唔好記得咩名。男仔就好似係我啦，譚校長譚校長即係個譚道德陳榮俊有一個叫做霍家禮嘅，有一個叫做許建邦。係啦，咁我哋幾個咯。咁但係都冇做啊，嗰2個都係啊。咁即係喺呢行咁啊，仲有2個咯。咁畫出彩虹，頭先我所講嘅，係啊，咁就一嚟就對手就係張曼玉啦。嗰陣時張曼玉就已經係好似出道咗，佢都啱啱出道還是係佢都有呢度都係佢第一套。啱啱佢係應該係港姐亞軍，港姐即係其實差唔多同一時間咯，嗰段時間咁一齊出嚟咯。咁
咁就咁個劇就因為當時係食到好硬嘅，好嘅條橋係講緊寫漫畫家，係就應該係講緊有少少係想講馬榮成。我嘅角色應該就係馬榮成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係啦。咁就好多後生仔中意睇㗎嘛。嗰清公仔書㗎嘛。係冇錯。我哋細個都睇公仔書㗎啦，嗰段時間。冇錯。而家講緊係40年前咯喎。84年㗎喎，咁而家係42年前㗎啦喎。42係啊。咁跟住拍完嗰個劇之後咧，就有好得意喎。其實有人話係因為嗰個劇裏邊你得罪高層。又或者係係咪太串定係點樣？係啊，咁得罪高層啊！我都想知啊，得罪邊位高層咧？講聲俾我聽。咁但係如果俾你去諗翻，其實點解其實當時你自己覺得會有咩可能性？係點解其實準備力捧嘅？冇可能得罪人啦，因為都唔識得罪人。係，因為當時你識啫，靚仔嚟嘅。一來靚仔，二來就講真係好一個機會。俾咗我，咁但係當時嘅環境自己都未識去處理，係嘛？即係一個好機會嚟嘅，係。但係當時嗰個心態啦，同埋對於呢一行啊，都係一個新丁，係嘛？我係連訓練班連廠都未落過去實習。點解你哋訓練班冇去前線做下嗰啲咩茄喱啡啊？嗱，正常就有嘅，因為可能我時間短。未夠時間落去，係未夠時間，未輪到我落去，未踩過場，咁所以好多嘢其實根本咧就係話喺訓練班裏邊，即係因為我哋訓練班嗰陣時，我哋唔係喺間廠裏邊嘅訓練班噶嘛，喺一個隊行道裏邊一間 building 裏邊，咁好啦，我哋就喺度一個教室咁樣，係啦，即係好似呢度咁樣，咁啊兩部機對住你，咁啊俾個劇本你，咁啊就一路老師就教我哋點樣去演繹啊，點樣去分析劇本啊，點樣咁我哋去做咧。但係實戰落到去廠就已經完全兩回事啦。我記得我入到去廠，就係第一時間，咦，兩個演員大家企喺度，我搭咗人光，我唔知唔識，係搭光，係喎，即係先知有好多嘢係一路做一路學，係一路做一路學，因為根本自己同埋你都知㗎啦。一套時裝劇20集係40個工作天，即係連晒所有拍攝、連剪後製。唔係後邊咧拍攝啊，前線我記得拍攝啊，因為嗰陣時我哋一日兩組㗎嘛。即係半集就一日拍半集。組即係我哋叫做廠景外景㗎嘛嗰陣時，你基本上根本都冇時間去瞓。同埋你邊度時間去瞓啫？即係我拍到2、3點、3、4點，跟住就話06外景啦。係你收25、26喎，跟住可以06喎。係即係冇得翻屋企㗎啦，基本上。咁啊，基本係有嘅，但係好多時都喺休息室咯。喺休息室咯。即係你又要習慣嗰個生活模式，個拍攝模式係咁嘅。咁喺好短時間裏邊你要適應咯，好多嘢要適應。但係唔瞓覺真係記到嘢嘅咩？當時好啲，咪當時好啲後生。但係而家就搞唔掂，而家唔好話琴日嘅嘢都未必記得。咁所以經歷過呢個日子啦，咁但係裏邊其實你覺得有苦與樂啦，即係可能係譬如呢啲好苦啦。咁但係有啲咩開心嘢其實你即係俾碗飄飄然俾到你，哇！一出嚟其實就唔係飄飄然嘅，即係。咁你感覺梗係哇！咦，一出嚟就做主角喎，咁啊梗係開心啦。咁但係你開心，你都要 handle 到呢樣嘢先得噶嘛。咁你一嚟你就要砌噶咯喎，一嚟你就要拍噶咯喎，係嘛？除咗呢樣嘢，又有宣傳啦，又有剩啊，你好多嘢噶嘛。你個人真係精神好，你唔係個精神攰。有一樣嘢就係當時後生，可以係頂得順嘅。咁但係你如果譬如調翻轉頭，而家唔好咯啩？嗱咁樣，我想嘗試下咧，去諗一諗當時會唔會就係一個哇！突然間你爆紅喎，好串啦，好紅就自己就飄飄然，然之後咧就得罪咗某啲人。嗰陣時唔識自己咩紅唔紅㗎。咁你其實紅唔紅，你識咩紅唔紅啫？只不過就係話OK。到電視劇出嚟見到自己見到自己喺個電視機裏邊係主角嚟嘅，主角嚟嘅，即係你個感覺就係咁嘅啫嘛。嗱，不過呢個我哋都可以剔除咗佢嘅原因，就係因為你拍緊嘅時候，你唔會知個反應係點噶嘛。係啊，唔知啊，所以你冇可能話喂，我大明星，我大佬一出嚟我做主角，
即係我等，所以我好串個樣，唔會講你有乜時間俾你去串啫？你開工就開工，唔開工瞓覺好多時間都唔夠瞓。嚇，你又冇得應酬，你邊有機會俾你去串？係啦，所以呢個就唔會。咁你話喺工作嘅環境裏邊，講真，我孤身作戰嚇，你知啦。嗱，訓練班嗰啲仲喺訓練班。我出嚟拍啦，我已經出嚟拍嘢啦。入到廠，所有嘅台前幕後，我一個都唔識嘅。我識邊個？可能就係咁樣，人哋覺得你又唔打招呼又唔成啊。咁係咪先？即係嗱，你明唔明？工作態度唔好，你明唔明？咁樣幕後唔識噶嘛？係埋位拍嘢。導演4個導演嘅。係導演cool 咁埋到 FM OK， 咁就知道啦。咁演員我知邊啲係演員啦。其實我個個都唔識嘅喎。係。我識邊個？我連個廠我都覺得好陌生喎。係，同埋連其他嘅 artist 可能都冇。唔識㗎。因為嗰陣時你嘅對手除咗張曼玉之外，仲有劉青雲、藍潔瑛，係，即係君如都喺度啊，好似係啊，阿君如就做阿青雲個家姐係，係啊，好多角色其實而家咁即係讀嗰陣時，即係大家日日見咪見阿青雲多啲咯，因為我兩個同學仔成日都搞震噶嘛，我哋兩個係啊，咁女仔方面就因為藍潔瑛就響青雲嗰條線嘅，係同埋家姐嗰條線嘅，係啦。咁我呢邊就係即係屋企咯，圍繞屋企嘅嘢多咯。阿堅叔啊，阿雙燕姐啊嗰啲咯，即係圍繞屋企點樣成長啊，家姐佩珊姐啊嗰啲咯，係啦。咁但係你其實喺一個電視嘅實戰裏邊，咪學到嘢多過喺我一定訓練班嘅，一定係好多嘢你唔識嘅就喺嗰度識咯。多唔多人鬧你？多唔多人鬧？喂，靚仔企錯位，我諗唔係鬧，遮住光喎。我諗佢唔係鬧嘅，咁教啦，唔係鬧嘅。咁真係唔識噶嘛自己。係。咁自己唔識唯有唔出聲咯。咁人哋教咪聽咯。係。但係咪真係好嘈嘅咧？咁你如果拍攝嘅時候，即係哇，又遮住啲光啊，又唔記得對白，你肯定當時會唔會成日 NG 啊？當時會有 NG，但係唔多嘅。嗰陣時都醒嘅，即係嗰陣時都醒，因為嗰陣時你記嘢係會好啲噶嘛。係，你記嘢會好啲嘛？你後生你點會記唔到啫？你而家就難講啫。而家以前幾頁紙你望到，係初就驚咗就消化咗就唔驚啦。你而家你俾幾頁紙我話喂唔好咯啩，要逐段嚟拍啊！唔好講唔好咯啩，而家即係同埋而家係咪真係咪年紀大咗唔想咁辛苦咧？未必係嘅，你只不過覺得喂差唔多記到一半，你就可能係自己加啲嘢落去。而家會咁樣做咯，可能係唔會成個劇本會有自己。我又唔係咁睇法。我即係其實早幾年我都有翻去喺國內開即係開工嘅。係而家好多咧可能係個劇本出咗嚟之後咧，好多導演咧一字都不能改。係啦，古裝先係啫係嘛？唔係時裝都係咁，都係一字不能改。即係可能佢哋同編劇有個問題咧，就係話咧，喂，我執好晒啲嘢，你同我改晒佢，咁大家唔想孭飛啊？係嘛？你俾咁多我就俾翻咁多你，就唔好話中間有啲咩問題，有啲咩問題費事孭鑊。係，我覺得係咁咯。即係所以做演員就係好多時咧就係話 ，OK， 即係你唔可以改到佢亂晒龍咯，你都要跟翻90%咯。好啦，咁你喺大陸拍嘢係用普通話定廣東話？大陸拍嘢睇你去邊度拍啦，同埋睇下佢俾啲咩你啦。我亦都試過講國語，亦都試過個角色係我喺香港翻國內嘅，所以係講廣東話。講廣東話。係啦，成嚿嘢都係講國語，係我講廣東話嘅啫。係啊，同埋唔使配音。係咁，但係大部分如果當你係識演講普通話嘅角色，你會係用咩話㗎？我都係用翻廣東話佢配音咯。哦，會係咁樣。會。咁所以就算而家你可以啦。因為如果我哋即係而家去演繹用國語去演繹咧，唔係唔得，係冇咁傳神。係要消化個腦要解碼。你慢咗少少嘅，慢咗0點幾秒嘅。係啦，你會慢咗0點幾秒嘅。你要成件事咧就係話，你要將佢成個鋪排咧，你要溫柔啲。係溫柔啲，慢慢去做呢件事，你就唔好急，一急咧就亂弄噶啦。係，OK。
咁我哋講一講啦。如果你喺呢個叫做畫出場之後咧，咁其實就話俾雪藏啦，但係其實你都有幕前嘅演出嘅喎，就跟住就調咗去好似《歡樂今宵》係啦，我喺《歡樂今宵》做咗應該係好似做過三四年係咁上下3-4年咧。咁當時揀咗幾個人入去《歡樂今宵》嘅，咁嗰陣時我記得邊幾個咧，就我啦，仲有一個男仔叫做何雪生，好似叫何雪生。就佢嗰陣時就係玩嗰啲滑板比賽嗰啲咁嘅。吳君如啦，麥麗紅，我記得4個，咁啊揀咗我哋4個入去。咁啊，《歡樂今宵》係人稱木人巷嚟噶嘛，又要演短劇，又要唱歌，乜都要識噶嘛。係因為我嘅 live 出街噶嘛，冇辦法。咁裏邊係學到嘢嘅，做得非常開心。第一時間你守時先，守時係最重要嘅，冇得遲嘅。係啦，第二樣嘢就係因為佢翻去時間好長㗎，我哋好似2點幾翻去就已經開會啊，搞到4點幾鐘啊，開完個會之後，即係你當日做啲咩嘢啊，咁啊跟住就食完飯，跟住我哋就要叫 stand by 化妝梳頭，咁就跟住就 live 出街㗎啦。咁當時最驚就係因為嗰陣時我哋仲有啲現場廣告，我記得。咁啊現場廣告咧就你要記㗎嘛，咁你5、4、3、2、1眼燈一着，咁你就要講㗎嘛，當呆咗，反應。但係你冇嗰啲新聞稿嗰啲嗰個機嘅，即係冇個字幕機。冇字幕機嘅，唔係字幕機，咪新聞嗰啲就係字幕機先有，你哋冇嘅嗰啲字幕機啊嘛，就靠背嘅啫。靠背，但係當時如果你真係有啲人，我記得係有自己寫大字報咯，擺卡片，大卡，係啊，揾大卡紙咁寫啲字咁啊，揾啲老友幫手喺旁邊隊喺度咯，喺度睄咯。但係真係驚㗎，初做嗰陣時真係晏晝嗰陣時已經手心出汗㗎啦。即係哇，大佬冇得衰㗎嘛！我聽講，如果嗰個現場廣告你講唔到咧，公司要賠翻錢俾我個廣告商喎。即係我聽講㗎咋，實際都好似係啦，因為你譬如我俾咗錢，係講唔中，你賣廣告係咧，咁你就做唔到嗰個廣告，咁你梗係要賠翻錢俾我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有壓力㗎。咁《歡樂今宵》裏邊就樣樣都齊啦，又唱歌又咩都玩啦，係啊，跳舞劇啊，即係俾咩你做咩咯，乜都要做㗎啦嗰陣時。咁但係完咗《歡樂今宵》之後，其實你好似約滿之後咧，就轉咗去亞視嘅。係嗰時候亞洲電視係。咁點解嗰亞洲電視嘅條件係會好過呢邊嘅？即係會好過點解好我就唔知，總之係好咯。係咪？即係我意思係咪亞洲電視會好啲？即係會好啲㗎嘛？係，同埋佢發揮機會多咗㗎嘛？冇錯，發揮機會係好啲嘅。因為當時我差唔多滿約啦，5年幾啦，我份合約。咁阿 Marco 阿何嘉蓮先生就過咗去嗰邊做藝員部經理啊嘛。係。咁佢而家你就嚟滿約啦喎，有冇興趣過嚟呢邊啊？咁樣。咁1又滿約啦，2咁佢俾嘅條件又好啲啦，咁咪試下咯。過咗嗰邊。但係其實你係會中意演戲多啲，定中意喺《歡樂今宵》嗰類型嘅即興嘅劇啊，或者譬如未做過《歡樂今宵》咧，就唔會中意《歡樂今宵》。做過之後幾中意嘅。係drama 一個綜藝節目，你會中意邊一種？我今日 drama 啊，都係 drama 唔同玩法啊。綜藝節目咧，其實咧就有好多咩都有咯，咩形式都有噶嘛，綜藝節目。但係你就唔會係趣劇有趣劇玩法，玩即係玩遊戲咯，玩遊戲有玩遊戲嘅玩法，咩都有。咁就最好兩個都得做，即係拍下 drama，又做下綜藝節目咁就最好啦。但係後來你轉咗去亞洲電視啦，咁就都係純 drama 啦。亞洲電視好似冇咩嘅，佢冇乜綜藝嘅，係啦，佢大部分都係劇集多嘅，係啊。咁啊，各種戲癮啦，咁喺嗰邊一路做咗幾長時間啊？2年3年咁上下。係兩年3年之後就好得意喎，你就唔係翻 TVB 喎。因為嗰陣時出咗嚟之後，我就過咗台灣拍咗2部嘢嘅。係嗱，我就唔記得咩啦。總之拍咗2部。係有2部嘢先出嚟，還是出咗嚟先拍啊？出咗先過咗。出咗先嘅。跟住就已經係全程喺馬來西亞啦。因為嗰陣時啱啱開始馬來西亞咧，就開始興起啦。咁就揾咗好多香港人喺嗰邊㗎。我住嗰笪地方啊，數埋都有10幾20人係香港人嚟嘅。即係香港 artist 嚟嘅。係啊，台前幕後又有，乜都有嘅。咁我喺嗰邊來回斷斷續續，應該3年時間到啦，我記得。但係製作都係普通話㗎嘛？
佢哋唔係講廣東話㗎，廣東話，廣東話。因因為嗰邊多數都係啲唐人多，係即係佢嗰邊唐人都係其實就都係中國人咧，福建人啊，但係佢哋嗰啲好得意嘅，即係有一句説話裏邊咧，廣東話啦，係馬來文啦、英文啦嚇，即係一句説話就幾個語言喺度嘅，係啊，但係你哋都要跟呢種方法。咁你劇本都係劇本啫，即係平時同佢哋溝通啊。平時同佢溝通講嘢咧，佢哋好多時係講幾樣嘢嘅喺裏邊。但係你哋面對嘅對手啊，即係佢演對手戲嘅係都有馬來人嘅喎，會唔會啊？還是全部都係香港人？少唐人，全部都係唐人。唐人多。但係唐人就算唔係由香港過去都好啦。佢一部劇咧嗱，因為佢哋嗰陣時咧就唔係電視劇多嘅，一部嗰啲電視電影咁，但係 telefeature 即係一個90分鐘或者嘅單元劇啦。嚇咁一部戲啦叫做係啦。咁好多時咧，佢大部分都係嗰邊人，香港演員都係一兩個嘅啫。即係喺度劇裏邊啊，係一兩個香港演員，其實當地嘅華人同你哋去演當地嘅多嘅係啊。喺嗰個時候，其實你都係單身寡佬嚟啦。嗰陣時候去唔係你香港而家家庭啦嗰陣時。係啊。咁所以就兩地跑喎，你唔會長住喺嗰度噶嘛。所以有時間，如果譬如有10日8日假期咁咪自己飛翻過嚟咯。咁啊 OK。booking 幾時咁啊？譬如佢就一就啊，可能係有3、4日，不如話就多頭就一日，尾就一日，咪多兩個咪飛翻嚟。咁都唔係好遠啫，3粒零鐘。但係單月嗱，你拍個20集嘅長劇咧，就20集嘅劇就應該係40日嘅啫嘛。香港係啫，嗰邊唔係嗰邊唔係咁啊，因為如果嗰邊因為一組嘅啫嘛，因為一組喎，香港有兩組喎，舒服好多。嗰邊冇廠噶嘛。嗰邊實景嚟噶嘛？係啊，同埋佢一個導演佢都要瞓覺噶嘛。我哋呢個香港4個導演，唔係香港4個導演之餘，佢仲係一個廠嘅一個外景噶嘛。係廠嘅導演，外景一個導演。咁你拍完廠，你咪要拍外景咯；拍完外景，咪要拍廠。咁所以其實佢有得瞓覺，你冇得瞓覺㗎嘛。咁啊，到你翻嚟香港咯喎，3年後係咪啊？你都留咗3年喺馬來西亞。即係來來斷斷續續3年幾4年，因為一去到97之後咧，嗰邊冧啊。嗰邊嗰個金融風暴一冧咧，嗰邊嘅製作冇晒。咁跟住後來就轉戰翻香港啦，即係冇因為轉翻香港定係未翻大陸住嘅？嗰陣時就去我翻 TVB， 翻 TV 就開始係一集有古裝片啦。翻 TVB 第一部《神雕》係耶律齊，95年啦嗰陣時。係啦，95年啦。咁跟住接來都仲有好多角色嘅喎，其實 TVB 嗰陣時都仲有一紮嘅劇。我唔好記得啦，總之係咯。玩咗幾耐啊 TVB？都係2-3年㗎咋。2-3年之後就再轉翻亞視。係亞視。咁嗰個年代嘅亞視應該易咗手㗎啦。亞視去到尾㗎啦，嗰陣時亞視去到尾咧，我最記得拍到最後嗰部叫做《火蝴蝶》。係電視劇亞洲電視最後一部。嘅電視劇就係《火蝴蝶》，係啦。咁但係拍完嗰部之後，其實佢都會約滿，唔同你再簽啦，因為佢都知道佢都冇製作啦。還是係唔係？我翻去拍《火蝴蝶》嗰個係金濟揾我嘅。金濟揾我就專係淨係翻去拍嗰部戲。即係部頭嚟。係啦。OK。因為嗰部係最 last 㗎啦。係。咁跟住就嗰個完咗啦，咁你就直情就翻去大陸做嘢。或者大陸有人就邀請你翻，喂，我要啲商演啊！嗰個時間我唔記得嗰段完咗之後，我又唔好記得香港電視香港 TV 係幾時？係好似好近期嘅嚟嘅啫嘛。香港唔係咁都疫情前啦。係疫情前係好近期咯，所以咪就係香港 TV 係我唔記得咗我自己係搭住亞視過香港 TV 定係點？我唔好記得啦，因為太長時間。咁啊嗰陣時我過香港 TV 都過咗3年。即係份約係3年，我過咗去3年，咁但係做唔到3年嘢嘅，即係佢做幾多，就大概拍過幾多劇？拍過好似3部，係啦，因為好多時嗰陣時都要去政府部門，做啲即係要申請，係啦，做緊申請工作，係啦。咁但係其實咁多個電視台裏邊咧，你其實邊個電視台你覺得係邊一段日子你覺得過得最開心㗎？初初接觸呢行，由一個咩都唔識，咁啊一路去學習，知道呢樣係咩嘢嚟嘅，係嘛？即係其實喺人生裏邊，喺呢段時間裏邊係接觸得
最精彩，精彩啦，精彩又多唔同嘅嘢啦。其實係你要處理好複雜嘅嘢，即係呢行你係要處理好複雜嘅嘢。唔係你淨係對答啊、傾偈啊，其實根本裏邊係學一路不停咁，日日都要學啲唔同嘅嘢嘅。係。你要處理好多嘢。但係喺學習過程裏面係最開心啦。我即係最新鮮。最新鮮咯！你日日見，你日日都要諗嘢咯。即係你唔會好死板翻工，我朝九晚五做嗰啲嘢，做嗰啲嘢。係嘛？就算譬如我好似喺個車房度做嘢，你整來整去都係整啫嘅啫。雖然唔俾個勞斯萊斯你整，定係俾個法拉利整，俾架跑車你整啫，係嘛？你有架差就得噶嘛。咁你思想工作咯，好多嘢要諗。係對每一個人你都唔同嘅諗法。明白。咁你當時你點評價你自己啊？差咯，做得。OK， 點樣差？講係差咯，咩方面差？你諗下。一個讀咗2個零月訓練班嘅人，咁就行出嚟個廠度，乜都唔識，你可以做得幾好啊？但係你唔會覺得自己通常做呢行嘅人都會有啲自戀噶嘛？覺得自己話我有天分。你自戀冇用㗎，我哋有天分嘅。我夠覺得我自己有天分咯，係咪先？咁你有天分即係唔係你去睇你自己嘅天分，係觀眾睇你有冇天分㗎嘛？係嘛？仲有一樣嘢就係話，公司咁多高層、咁多導演去睇你，佢哋會睇片㗎嘛？睇你做得好唔好？睇你自唔自然。咁其實根本自己當時都未夠班。真係未夠班。係嘛？你俾我今時今日去演繹，可能係又係兩回事。你每一個人有每一個人嘅練力㗎嘛？係嘛？我接觸咗咁多嘢，咁我學咗咁多嘢，咁你拎翻出嚟就係兩回事嚟㗎啦。同埋當時咩人都唔敢去問，即係傾偈都冇。係啦，即係唔係冇嘅，有。未識佢點同人去溝通。同埋又唔係好敢同人去溝通，係嘛？你會唔會當時都係一個唔多講嘢嘅人嚟嘅？即係唔係啲咁外向嘅人嚟嘅？嗰陣時候你覺得怕醜仔嚟㗎嘛？又唔係話怕醜嘅，咁但係就環境嗰個當時嗰個環境係令到你最10零歲嘅僆仔嚟講係咪？即係有好多嘢又唔敢去開口問啦，想問又唔敢問啦，又自己又點啊？問會唔會唔好意思啊？即係好多諗嘢咯。咁唯有自己去砌咯啲嘢。咁啊砌得好唔好都係砌咗佢先啦。咁所以而家睇翻轉頭，你都覺得其實好多嘢會要改善。其實好多一定要。咁但係就係話唔係，同埋都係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以前嗰個年代嗰個即係演繹方式同而家拍戲嘅演繹方式，唔同咗嘅，真係唔同咗。幾十年前同而家點同？件衫都唔同咗啦。係咪啊？所以咁，但係不如你而家都繼續喺大陸有演出啦，有一啲劇集啦。你覺得兩種嘅方法邊一種，即係或者兩個年代邊一種好做啲啊？個演繹方法嗱，而家有高清啦，係咪啊？有16:9啊。而家以前可以避到個避啊嘛，而家避唔到噶嘛，冇得避噶嘛，而家係啊。咁但係而家就叫做所有都認真咗好多咯，又可以咁講。而家認真，同埋而家咧有時咧，我翻去開工咧，佢哋可能我當時冇呢樣嘢啦。而家佢哋咧，真係會係大家坐埋去討論，呢個角色點做啊？呢個角色我應該點樣演繹啊？即係大家有以前冇嘅，自己做自己嘅啫。即係冇，即係可能係我自己嘅問題啦。唔會有圍讀劇本。有，你圍讀啫。你圍讀都係大家拉咗個劇本喺度讀，大家讀晒出嚟咁邊個一人一句啊咁樣。即係而家係唔同咗嘅，真係唔同咗嘅。即係我望到係唔同咗。係。咁啊，而家都有嘅，圍讀都有嘅。而家就好流行啦。而家邊人要做，即係邊人要做完先啦。咁而近期咧，有冇咩烏龍嘢拍攝嘅時候？到而家嘅話咧，而家老練到咁噶啦，都仲會碰釘咧？有冇啊？近排都仲冇啦，都手到拿來啦。又唔係話手到拿來嘅，咁其實而家就做，即係點解？因為可能我哋自己有個壓力喺度嘅。譬如我而家攞個劇本翻到嚟咧，睇到好清楚，諗得好仔細先至去做嘅。因為真係講真。輸人唔輸陣，你而家衰好冇面噶嘛，係嘛？即係話如果一 NG， 你 NG 哇魚啦，係嘛？千祈唔好係我，唔關我事，我搞掂自己得㗎啦，千祈唔好係我。會唔會有咁樣？哇，好不滿啊！因為成個角色換咗啦嘛，已經你會當咗新人啦嘛。但係而家啲好醒嘅，而家嗰啲好醒嘅，唔係啊！佢哋因為佢哋拍得密啊。而家國內嗰啲演員咧好多咧，
拍得好密嘅，佢哋根本就係日日都喺度砌緊，係日日都係砌緊，佢真係老練過我啦，好叻㗎，因為佢哋演出時數有翻咁上下，即係有翻咁上下即係唔係資歷㗎，即係佢有翻咁嘅名氣咧，佢哋根本好多嘢拍。成日都開工嘅。呢頭見佢拍完又過嚟我哋呢邊開工，呢頭我哋呢邊開工已經聽佢講接到下一步。咁你嗰啲幾密啊？你諗？咦，咁佢哋嘅拍法就你又會拍電影嘅多，網劇嘅多，還是網劇多？網劇啊，所以佢哋唔會一路要連戲，譬如幾十日要做咁多組㗎嘛。可能同一時間一嚿咯，一嚿。係啊，同一時間可能有兩組去做。因為佢哋嗰啲可能地方唔同啊，可能佢今日就喺武漢拍，聽日沈陽啦，跟住就去咗唔知邊度拍㗎啦，所以佢哋唔會跳來跳去㗎。但係你知網劇嗰啲咧好快手㗎啫嘛，係嘛？一陣間就搞掂你幾廿集㗎啦，幾分鐘一集。係即係嗰啲直頻電影啊嘛。係啦，直到㗎嘛，佢哋全部係啊，即係直屏。咁所以其實喺國內拍嘢會唔會其實拍嗰個其實開心㗎？雖然佢冇咁認真啊，好認真，即係佢哋嗰個直屏嘅係冇咁認真嘅，佢哋可能係快。佢哋好快，係啦，佢哋好快。但係成個製作流程都係做翻一模一樣。總之佢哋咧兩部機嘅，都係兩個手機㗎，兩個手機㗎。係。咁佢哋係好快嘅，即係同埋佢係有啲嘢你講唔啱咧，佢照收貨嘅，佢翻嚟慢慢搞。喺後期去係啦，佢現場裏邊咧，佢咧就最緊要快搞掂晒你全部。咁所以其實都一浪浪嘅喎。由我哋以前譬如平面方角嘅年代，即係用帶嘅，跟住到後來我哋而家digital 啦已經。咁跟住再到而家咁，我哋就咁兩個手機就已經係一路咁製作。咁你諗我哋以前喺廠用beta 大機推住部機，而家呢個相機嚟嘅啫嘛。係好相機揸住已經搞掂啦。咁你係咪完全啲嘢已經唔同晒？啲 quality 都唔同晒？係冇錯。咁其實呢三種嘢你都經歷過㗎。呢三種嘢係咪？你覺得邊種嘢最好嘅最配合到演員啊？演員最舒服？冇乜所謂㗎，你都係咁演繹嘅啫嘛，係佢點樣射你嘅啫嘛。係佢。但係會壓力可能會大啲㗎嘛。冇分別。你用咩機我哋都即係落到現場就係做自己就係啦。你用咩機我唔理你用咩機㗎。不過我就覺得佢哋好舒服咯，即係而家好舒服咯。以前孭住部大機，托住部大機，但係而家佢後邊有人幫你抽住嗰嚿嘢，而家喂嗰個揸住個相機就已經咁拍啦。OK，幾輕鬆咗好多。係。好啦，咁我哋試下講，我哋要睇下而家我哋嘅你而家嘅，你覺得今日嘅佔領期係過得開唔開心㗎？而家開唔開心啊？我就順其自然咯，又冇話開心，又冇話唔開心，即係平常心去睇件事。係啦，平常心咯。咁你人生高高低低都經歷咗咁多年咯。咁好似而家咁樣，而家譬如有工作嘅，咪做咯，係嘛？咁冇嘅，你亦都冇得強求。而家呢個世界唔係你嗌就有得俾你做。你話喂，我唔收片酬，我都做到冇工俾你開。咁但係藝人咧，通常佢唔單止淨係有演出嘅工作㗎，總會有啲投資㗎嘛，或者會有一啲被動收入去做㗎嘛。我有嘅，不過就係一啲好少嘅投資嚟嘅啫，即係只不過就係話 OK 啲朋友即係有啲開餐館啊，或者係做啲咩嘢，喂，你做翻少少啊咁我咪就係嗰啲咯。咁喺圈裏邊你多唔多朋友啊？其實即係喺國內啊，即係拍咁多嘢啦。國內其實好難撞到香港人一齊同一劇㗎嘛。嗱，其實因為咁嘅，其實講真，因為本身嚟講，我都同你講，我哋訓練班就係太少人。係啊，即係你冇一個喺嗰一年裏邊，大家嗰個基礎感情，冇嘅。喺訓練班一來短，二來應該出嚟做嘢啦，冇一個基礎感情。係。佢哋讀一年嗰啲唔同，日日朝九晚五，一齊食飯，一齊相處一年。係。咁你仲有出到嚟實習？譬如喺廠一段時間啊，即係大家可能做一啲好相同嘅嘢，做下相同嘅嘢，會喺廠度撞到啊。咁你大家可能幾年間裏邊嘅事嚟嘅，咁你就唔好似嗰個課程咁啊，係啦，咁就唔同啊一個。即係我係其實基本上我單打獨鬥，咁多年都係單打獨鬥啦。咁你話有乜嘢比較好嘅朋友？嗱，你要記住。拍一部劇集，今日拍呢部劇集，我呢班演員係呢個劇組，
好啦，拍完可能嗰段時間，又慶功宴啊，又大家一齊睇套劇首播啊，好啦，到呢段時間完咗啦，我又拍第二部，第二部咧可能有其中有一兩個，跟住呢度有幾個又唔同咗噶咯喎，每一次都有新鮮嘅每一次都有啲新鮮嘅演員，咁所以你話我喺呢行裏邊有冇一啲比較深入啲，大家都係出嚟做嘢，有好多時候有啲 event 啊，有好多會撞到咯。咁你話譬如大家傾得埋就比較熟絡咧，我仲有吳岱融係會熟絡啲，係啦，因為大家住得近啦，同埋即係我哋住嘅地方會比較近啲嗰陣時，咁同埋大家啲小朋友又差唔多大啦，就會成日都會見面。咁但係佢而家又去咗第二度喺第二度發展啦，係啦，咁又有我早個零月都同佢食過飯，我喺中山，我上去同佢食過飯，同阿偉神、阿林偉神啊咁樣食過飯，係咁有見下嘅，咁但係你都知㗎咧，而家大家除咗工作啦，同埋家庭啦，好多都大家咁，但係啲舊同學啊，即係以前未入行嗰啲都仲有，我好犀利㗎嘛，我好犀利㗎，我啲同學係13、14歲到而家㗎，係咯，係啊，13、14歲到而家我都仲有見㗎，但係就嗰啲係唔使講嘢嘅。嗰啲基本上就係太細個，到而家會係一聚埋就係有啲得。總之我哋咧好得嘅，一個 WhatsApp，今日齊唔齊人？齊人就食飯，唔齊人就再約。咁啊夠數，咁我哋10幾個有6、7個都食㗎啦。咁如果你有2、3個就唔好食啦，唔好搞啦。留翻下次。咁我好似阿欣咁樣，阿欣佢就阿楊仲欣啦。其實咧，我哋又同佢係街坊，同埋村同埋座，不過只不過樓上樓下。咁訓練班嗰陣時就有撞，唔係訓練班，即係出嚟做嘢有撞嘅。咁但係佢又但係同村嘅時候，你唔識佢㗎嘛？嗰陣時唔熟㗎，係咯，係出咗嚟拍嘢先熟嘅啫。咁但係佢又去咗台灣啦。佢去咗台灣啦。咁翻嚟又撞翻啦。咁呢段時間會比較多咗見面啦！呢段時間好啦，咁嗱，我又知道你而家係有好多慈善嘢做過，又會成日都訪問啲老人院啊，成日周圍去做因為我冇錢啊嘛，咁我冇錢咪出力咯，係嘛？咁有時就係好多時添㗎，其實好多時都做好多慈善嘅嘢嘅，係啊。即係但咁另外你又有明星足球隊，你又參加㗎嘛？係啊，有時同阿 Lego 我哋出去踢下波咯。係咯，咁呢啲都係你用嚟識朋友嘅，即係呢邊都係朋友嚟㗎嘛，其實。咁但係淨係踢波又唔會約出去食飯，唔會咁樣嘅咩？少嘅，會嘅都會。咁即係做慈善先至出現嘅啫。唔係嘅，嗱兩樣嘢嚟嘅。慈善嗰啲。我自己本身咧就會去譬如唱下歌俾啲老人家聽啊。有時佢哋搞啲盤菜啊，又去唱下歌啊，探訪下嗰啲有嘅。我自己本身我自己另外一班人做嘅。咁阿 Lego 精裝明星足球隊呢邊咧，咁係好多時都係慈善兼踢波慈善兼踢波嘅。咁我又跟埋佢哋大隊一齊去嘅。咁兩回事嚟嘅。咁我哋又評估一下，我哋估下喺娛樂圈或者唔好娛樂圈啦，喺呢個叫做拍劇啊，未來會有咩嘅想像啊？譬如我仲希望撞一個好嘅角色，以今日我哋嘅演技咧，即係以今日自己嘅演技，應該做啲咩嘅咁？係做一個好高級嘅高級警司啊！即係未必一定要做到處長嘅，即係譬如拳鬥啊嗰啲嘢咧，喺呢類型嘅嘢，權力啊，或者係即係還是但係溫馨小品嗰啲人唔中意啦。即係譬如做一個啱頭先我哋講起阿欣哥，佢啱又做咗澳門電視劇又做咗，係權心咁又做咗慈父，佢話好挑戰，好好玩咁。即係其實你會想玩咩角色？其實紀律部隊裏邊嗰啲我會中意啲咯，係啦，紀律部隊裏邊嗰度會中意啲咯，啱我咯，我覺得係即係嗰種型格係似噶嘛，係啦，啱我。譬如你話我要你去做心理醫生咁樣，咁但係你話其實有咩角色埋到嚟都係可以去試嘅，係啦。咁其實我哋而家應該拿捏得到嘅，唔好講事業啦，我哋講未來嘅生活啦。
兩個女都大個咯喎。係啊，好大個啦，係咪啊？一個係啦，兩個都做緊嘢啦。做緊嘢啦，係啦。咁放心咯。都冇乜放唔放心嘅，都係順住去嘅啫。唔係，因為以前都仲要都係翻嚟住㗎啦，都喺屋企住緊咁一齊。係，咁關係好好。佢有咩都會同你傾喎。咁又唔係㗎，即係各有各忙咯。咁佢哋都要翻工㗎嘛，即係好似今日出嚟咁兩個都放假咁樣，咁啊兩個就走咗去行街啦。係。咁我話唔得啦，我話你哋今晚翻去自己食飯啦。我出去食飯啦，咁等佢自己搞掂嘛。咁啊大個啦，係咁，但係你同佢哋嘅感情都好好啊嘛。因為好多時候你又會車佢哋翻工啊，又成咁噶嘛。係啊，你幾好啊嘛。冇辦法，我住喺啲山卡拉地方，唔車唔得，出嚟都成個幾兩個鐘頭咁嗰啲咧。咁有時冇辦法。係咁所以對於啲女大咗啦，就你自己嘅，譬如演藝上追求，還是我要去多旅行，我做多啲慈善嘢，還是唔好啦，我順其自然。我順其自然咯，順其自然，即係而家嘅生活已經即係你冇嘢㗎，譬如有嘢做，有嘢做，有工開，有慈善我去做冇問題。總之我仲做得嘅我就做。未來都講完啦，我哋回望，譬如我當時轉去第二個機構做，有諗過咧。即係當然我哋呢個世界冇得如果嘅，但係呢個問題我每次都問。我冇後悔過。咁只不過我嘅諗法可能會唔會唔走，因為眼見好多同事。真係冇走局嘅，捱咗咁多年，真係20-30年啦，咁真係出到嚟嘅喎，大有人在喎，係嘛？亦都有人亦都有喎，淹沒咗。咁所以我咪話冇後悔過咯。咁冇嘢嘅，咁你嗰陣時後生，咁都係睇錢嘅啫。好啦，呢間公司 offer 嘅人工好過係嘛？跟住呢間公司 offer 又好過，魚唔過塘唔肥啊嘛。咁咪順天意咯，咁唔係我要求咁你揾我咪去咯。咁你叫到又加我人工，咁我咪又去咯。我話如果冇嗰個機會，或者冇嗰個機會嘅咧，一路都喺度浸喺度嘅，可能浸到今時今日，我可能個發展好好，亦都可能原福賓圖喺度游緊水，唔知即係呢樣嘢冇人答到，我自己都答唔到自己。不過有咁嘅諗啫。咁如果俾你去諗一句或者兩句説話形容詹炳希係啦呢一個品牌，你會用乜嘢去形容你累積咗落嚟嘅今日？我詹炳希其實就係一個乜嘢嘅演員？我係一個實力派演員。係一個實力派演員。實力派演員係啦。OK，咁所以如果有導演或者有邊位想試下有啲咩角色係啦，就要揾阿詹啦。實力派演員詹炳希，我哋用呢個嚟形容。OK，咁今日多謝晒詹炳希上嚟我哋嘅節目同我哋。多謝晒大家，多謝晒大家。咁希望今日嘅節目大家中意，拜拜。